我哋今日嚟講下 diversity 多樣性啊！呢期過年咧，相信大家日日都大魚大肉噶啦，連食幾日肯定會出現咧食物浪費嘅情況嘅。我前兩日咧碌到一個視頻，係一個農民嚟嘅嗱，你唔好覺得咧農民冇文化啊！論認知咧，有時候我哋啲本科生啊、碩士研究生啊，都未必咧溝上一個農民嘅。佢係咁講嘅。我哋而家咧都係討論緊節約糧食啊。反對浪費啊咁樣嘅，但係而家咧，農業系統裏邊最大嘅浪費咧，就係嚟自我哋對零浪費嘅極端追求。唔係話要食晒啲嘢啊，而好多食物咧喺到達我哋張台之前咧，就俾一個虛假嘅所謂完美標準咧淘汰咗嘅。呢種淘汰咧係最浪費嘅。而家超市啊、電商平台啊，呢啲農作物咧大小一致、顏色均勻、毫無瑕疵嘅。為咗滿足呢個標準咧，啲農民從種植嗰陣開始咧，就必須要用過量嘅化肥啊、激素啊同埋農藥啊嚟對抗大自然賦予呢啲農作物嘅多樣性嘅。咁樣做咧，首先係浪費咗嗰啲土壤嘅健康啊，同埋環境嘅承載力㗎。採收嗰陣咧，就好似工廠分揀啲高熱零件咁樣啊，將嗰啲自然生長嘅可能有個性嘅果實咧，淘汰咗嘅，佢哋可能佔產量嘅20%，甚至更加多㗎。呢種做法咧，係浪費咗整整一年嘅陽光、雨水、農民嘅汗水啊，同埋土地嘅饋贈㗎。最終我哋得到啲咩咧？得到咗一盒一模一樣嘅蔬菜啊、水果啊 ，perfect 啊！但係失去咗啲咩咧？我失去咗風味嘅層次嘅，因為往往就係嗰啲肉酸酸嘅唔符合標準嘅水果咧，為咗抵抗逆境。積累咗更加豐富嘅風味物質嘅，我哋失去咗營養嘅多樣性嘅。統一管理嘅農作物咧，營養構成咧就趨向於單一㗎。我哋失去咗咧對大自然最根本嘅尊重同埋謙卑。我哋試圖用工業嘅邏輯咧嚟篡改生命嘅邏輯㗎，但其實咧喺土地上邊啊，只有作品冇廢品㗎。呢塊葉俾蟲咬過，呢個橙比較肉酸，證明咧。係冇用到激素咧去塑形嘅，所以真正嘅環保咧，或者唔係購買嗰啲包裝精美啊、毫無瑕疵嘅打晒 logo、打晒標籤嘅產品啊，而係重新咧學識欣賞一份帶住泥土氣息嘅、有少許瑕疵嘅、充滿生命真實痕跡嘅事物。呢農民伯伯係咪好撚有才咧？其實呢班説話咧，唔單止係喺呢個農業上面嘅，而係我哋整個社會咧各行各業，尤其係教育啊，都係呢種情況嘅。Diversity，no diversity 啊！行業係思想上邊咧都係嘅，網上邊咪有堆人，而家讚我邊樣好，一話國內邊樣唔好咧，咁啊彈交咗起身啊，永遠都贏嘅，永遠乜實咧都係自己最勁嘅，接受唔到咧人哋某啲地方勁過佢啊，批評咧就係恨國嘅。例如啊，我上兩個月咧喺泰國拍咗個 vlog 嘅。我話第啲唔講啊，泰國啲人開車咧素質好過我哋 N 倍咁樣，於是評論區咧就一堆，我係咁好，你走啊咁樣啊，你隻閪仔就識陰陽怪氣講嘢咧，嚇自己國家嘅，我就少佢哋老母啊！我讚中國讚到上天嗰陣咧，佢哋就選擇性忽略嘅啊！呢堆人咧，而家網絡上面有個詞咧係形容嘅，叫做基本盤啊！但係以為淨係一定贏要領先嗰堆咧先叫基本盤咩啊 ？No no no 啊！我舉個例子啊，我上個月喺日本，你發一條咁嘅片，日本幾撚乾淨，屌你啊煙頭 ，This is the real Japan。評論區咧有一堆，終於俾你揾到人啲撲街嘢啦，專登去揾人哋啲邋遢嘅地方咧，真係辛苦苦嚟啊！終於揾到流量密碼啦，日本咁邋遢，咁你又去咁樣？嗱，呢堆人咧。又係一實樣嘅，只不過咧係另外一個對立面嘅基本盤嚟嘅啫。嚴格上嚟講咧，一定贏啊！議員領先嗰堆咧都優秀過佢哋嘅，起碼咧嗰堆外國啊，呢一堆咧係自卑到咧唔敢承認自己國家而家好多方面咧係好撚過外邊好撚多啊。認為西人咧就鳩屎啲嘅，日本咧就一定乾淨嘅，田螺枝咧就好吉啲嘅，傻喺裏面咧呢堆係屬於極品㗎啦。你 get 過未先？即係我哋諗嘢咧，唔好諗埋一邊，唔好睇埋一邊啊！我哋要承認咧，呢個世界咧嘅多樣性嘅，冇完美嘅地方，幾好嘅地方咧都係 high 嘅一面嘅。就攞翻咧
日本嗰度嚟舉例啊，佢啲傻閪咧覺得日本點好咁樣啊，日本一定咧就係乾淨嘅，邋遢嘅地方咧就係啲遊客搞嘅，尤其係中國遊客搞嘅咁樣。嗱，我唔同你拗呢啲啊，你就諗呢個地方變到咁邋遢，肯定唔係一日兩日搞成咁樣噶。咁點解咁樣長時間都冇人去清理咧？只要哪怕有一個日本人啊，見到咁樣邋遢，打電話去相關部門話咁撚邋遢嘢，影響我日本嘅形象喎，咁樣我相信咧會有人嚟清潔吧。第度我唔講啊，喺中國啊，類似嘅商業街道，除非冇人講啊，冇人投訴啊，只要一有人投訴幾邋遢，第朝咧都一乾二淨嘅。咁點解日本冇咧？點解日本唔得咧？如果冇人反映啲問題嘅，就證明日本人冷漠、視不見、關我鳩事。如果反映咗冇人去清潔嘅，咁就證明佢哋啲部門咧係廢嘅，工作效率咧極其低下，甚至可能咧都冇呢啲部門嘅，咁就政府有缺陷啊！我哋睇到嘅咧係啲背後嘅嘢，嗰啲傻閪咧就話你做咩揾啲邋遢嘅地方咧嚟蝦佢哋精神祖國咁樣嘅啊！你精神祖國淨係某啲地方邋遢咁簡單咩？而家啊，係整個社會、整個管理都出現咗問題，好唔好啊？唔知表面咁光鮮好唔好？所以遼寧先又好，當西人啊、奇摩茲啊係精神祖國嘅都好啊，只有呢啲單一思想嘅就限制咗佢哋嘅上升空間啊！你睇唔到出邊嘅優點，你就學唔到人哋好嘅嘢，就封撚咗自己嘅上限。你睇唔到自己國家好嘅地方。咁國家發展帶嚟嘅紅利就唔閪關你事啊！造成呢一個後果咧，就係收入比起有多元思想嘅人咧低啲咯啊！而領先嗰堆咧心中有信仰，餓唔死嘅。田摩茲嗰堆咧，做一年錢咧應該都仲買得起個 LV 嘅啊！200定律嚟講咧，我一定贏過都一樣嘅，都屬於8嗰部分。所以唔係出過幾多次國就一定知道嘅，認知同喺邊度生活，去幾多地方咧。冇關係嘅，身邊一堆去過 N 個國家嘅朋友，都仲係覺得泰國好撚危險，日本好撚危險嘅啊！今日係年初7啊，人人都生日啊！最尾咧，喺度祝大家新嘅一年咧，可以成為一個唔固執但又唔迷惘嘅人啊！對生活充滿希望，對未來抱有信心嘅人啊！思想咧要多元化，生活咧要多樣性、多姿多彩啊！Diversity is not only just a feature of the world, but also makes our planet fascinating. 下次見，拜拜。